Hello，大家好，今日係用我變聲器啊，黐線啊！事隔1年，感動到場，我冇辦法相信，一年一路沙聲黐撚線。喂，你好，你好，係笑話，雷洛，係你啊？係想問下，如來佛祖如果係夾 band 嘅話，佢係玩咩位置嘅咧？如來佛祖如果夾 band 啊，如來佛祖打鼓啦，唔係啊，係咩咧？彈吉他，係彈 bass 啊， bass 點解因咧？為我佛似 bass 啊，拜拜。係咪？終於記得撳翻呢個笑話聲出嚟啊！喂，係笑話嚟啊！雷洛，係嚟啊！知唔知你親戚邊個講嘢最難明啊？阿姨、唔係，阿叔、唔係，姑姐，唔係，係嚟啊！開估，姑丈，姑丈難明啊！哇！屌你老母！大時光倒流一句話，笑話係咯，係嚟啊！咁中意貓嘅人叫貓奴啦，係中意黑人嘅叫咩咧？哇！呢條友好撚中意釣魚啊！唔知喎。係人啊！仆街，勁撚陰呢條仆街仔，差啲俾佢陰臭。笑話雷洛，係嚟啊！ 7個小矮人一齊偷睇白雪公主沖涼，你估下係一個飲品？ 7個白雪公主唔係啊，唔係7個白雪公主，7個小矮人係白雪公主沖涼。係7個小矮人偷睇白雪公主沖涼，跟住咧估一個嘢飲。雪糕七友，雪雪糕七喜，咦係咪七喜啊？7 up，7 up， ？7 up 點解啊？吓七？我想聽你解釋喎，我唔知喎。因為開心咯，喜咩喜即係喜樂咯，哦，7個，喜即係哇！ happy 咯，7個都 happy 咯。好喂，拜拜。拜拜。佢算轉數快，講真，屌你咁撚勁，咁撚開心，笑話做雷洛，嚟啊！你有冇睇《鬼滅之刃》啊？有睇，知唔知邊一個柱係最唔適合做偶像啊？邊一個柱係唔適合做偶像啊？所有柱都適合做偶像噶喎，唔係，係柱都得噶喎，唔係，唔係係鹽哥啊，唔係鹽柱，點解？因為鹽柱大哥沒有。好少少，講真，好少少，個操作上好少少，但係都係柒嘅。下個笑話，你咯，好嚟啊！知唔知霍金朝早起身第一句會講咩？唔使，我幫你答。好，拜拜。點解啊？呢個仆街開電腦係咩意思啊？哦，因為佢嗰個咩要開機啊嘛，幾好笑。笑話雷洛，嚟啊！知唔知點解陳家正六兒最唔中意同啲屋企人坐埋一齊食飯？點解咧？因為陳家正最唔中意嘅就係家宴啊！乜撚啊！我話俾你聽，我雞18年後有一條好漢。笑話雷洛，嚟啊！知唔知歷史上第一個 idol 係邊個啊？唔撚係有播 Super Idol 的笑容係嘛？梗係啦，好係你啊！係秦始皇啊！因為啲讀書人都因為佢而入坑啊！幾好笑呢個又〜
呢個幾過癮啊！有 feel 有 feel， 下個呢個幾過癮，未聽過，可能有人聽過，歐地，但係我覺得呢個幾好，幾過癮。呢個嗰個回味幾無窮，可能有人笑話雷洛啊！你啊，咁咧呢個笑話咧就來自我小學睇嘅一本書嘅，就叫阿呆啊。開始講啦。有一日咧，阿呆就喺條街度見到有個車禍，咁咧佢就報警啦。點知條友咧就講英文嘅，咁阿呆就真係 show 下啲英文啦。咁佢就話：I see one car come, two car come, two car boom boom boom. Please be come。再見。各位觀眾，七小隊揸笑話，雷洛，嚟啊！知唔知啊？邊一間 salon 啊，全世界最多啊？邊一間 salon 係全世界最多？係唔知。瑞士法郎啊 ，thank you。講真，加南海軍算係咁啊！我只能夠講，你算係不錯。仆街，我見到 Teddy fan 喎，Teddy fan 係咪嚟嘢？定係當你唔係 Teddy fan 先？喂，點啊？笑話。唔係啊，我想打嚟同你講，你把聲真係好撚笑啊！咁我都試下。我揀諗嘅咋。係。你覺得我賓州吉咗括約肌幾多下？賓州吉咗括約肌4下啦，首歌好似4次啊嘛，係嘛？唔係啊，係一下都冇啊，因為我唔係床哥啊。你加油啦，飲多啲水，拜拜。拜拜。廿下，仆街，應該係廿下至啱，錯撚晒。真係講笑話都要踢歌，證明咗佢冇變過。笑話，雷洛嚟啊！點解周國賢要自己做家務？點解呢？因為終點一世也未到。屌你勾撚到呢個笑話！終點一世也未到，迷宮之中我必須一笑話。雷洛，喂，咁撚精神！知唔知許賢同埋梁少嘅生肖係咩啊？許賢同梁少嘅生肖係咩啊？唔知。佢哋屬鴨啊，因為佢哋係賢良淑德。拜拜。賢良淑德，幾有氣勢。笑話。雷洛。嚟啊！混血肥仔，你覺得混血肥仔最中意咩動物？最中意咩動物啊？叮當。唔係。係咪啊？運肥之夜啊！瘋狂入波，唔知點解搞乜撚嘢，幾撚過癮啊！笑話。雷洛。係。知唔知手掌又係肉，手背又係肉？點解？手掌又係肉，手背又係肉，點解？點解啊？係啊，點解？可以點解啊？都係肉啊！
喂，係咪好啊？哇，好好笑！哇！全晚最好笑啊！笑話。喂，Sir。係你啊。雷洛。係。洛。係你啊，開始啦。知唔知點解你老友牙軒唔識得笑啊？係點解咧？因為吳少軒。因為吳少軒。得啦，唔好笑，你講幾多次都唔好笑啊！我好中意搞笑，我而家可唔可以搞個笑？講出3套2025嘅港產片，長島必贏。笑話。雷洛。係。關於整容成功叫美容，咁整容失敗叫咩啊？毀容咯。錯，係慕容。拜。嗯？戴翻個頭盔先，好火熱啊！笑話，嚟啦，嚟啊！藏哥和含爺一起去逛街，藏哥看到一件漂亮的衣服，問含爺：你覺得我穿這件好看嗎？含爺看了看，笑着說：非常好看。不過他會不會太緊？藏哥驚訝地問：為什麼？含爺回答：因為你穿上去的時候，我的心都要被擠出來了。哈哈哈！幾好笑呢個，呢個演繹方式幾過癮。白果好得太過分，含着嘴說愛你。暫時秦始皇最高，平心而論，我覺得嗰個整容係今晚最好笑嘅，但係我又唔想選佢為冠軍。可唔可以有啲超越啊？我覺得整容嗰個幾好笑，暗盤冠軍啦。但係俾個好笑啲嘅攞嚟做頒獎冠軍得唔得啊？笑話，雷洛，嚟啊！奕 Sir， 你覺得鐘雪喺套戲入邊佢中意子信多啲啊，定係 Alan 多啲啊？中意子信多啲。唔係啊，係你啊，奕 Sir。點解咧？因為佢最中意手語啊。哦，仆街，手語先，屌你老母，幾好呢個笑話，幾有 feel 笑話。奕 Sir，係你冇問嘅笑話。笑話。雷洛，你知唔知點解唔可以咁中意你啊？點解咧？因為太中意你會有中二病啊。OK，幾好，拜拜。幾好聽呢首呢個聲音啊，唔錯唔錯，幾好笑。笑話，雷洛，嚟啊！今日應該要聽咩歌？咩歌？係咁先啦。再見。OK，咁啊，今日嘅笑話嚟落咧就差唔多啦。我覺得今屆我都算唔到冠軍啊！講真，請珍惜啊！有得睇啊，好睇，講得啱啊，講得非常之好啊！我哋唔好成日喺度話咩懷緬過去，到啲嘢冇咗之後咧，先至後悔話去珍惜啊，或者邊啲嘢好好啊嗰啲。我哋而家應該珍惜現在擁有嘅嘢，現在有得睇嘅嘢就去支持，咁就最啱啦。Very good，
一丁講得非常之好，我哋支持半丁大師。半價？半價？你咁啊！但係我哋最尾都傾得成，冇事冇事冇事。半價喎，咪雞丁，做好啲歌先咯，做好啲歌先至再講咯。即係成日有啲嘢，大家唔好喺度成日話咩壞。佢嗰段係咩話？人係咁啊！你一失去咗嗰啲嘢咧，就哇特別掛住，特別掛住。你反而係而家有嗰啲嘢，喂你盡量放多啲金，令到佢唔好咁快失去。就以前嘅嘢隨時你中意睇咪幾時都可以去睇，但係而家有嘅嘢先至係應該珍惜嘅。有啲嘢消失咗，你哋成日就喺度講話咩懷緬過去，我哋而家要珍惜而家咯，珍惜而家有嘅嘢咯。明唔明啊？我唔知點講。拜拜。要走的都要離開，還是換了另一種方式去愛，投入過1分鐘，足夠一直收。